迎收睇追踪港股通 A 股收市啦，同大家睇睇 A 股最新嘅情况啦。见到 A 股主要指数咧，先低后高，尾盘咧升幅都扩大咗啦。上证收市都上翻去3600点嘅关口，咁收市就升0.8%，收喺3625点。至于创业板指数咧，一度都跌过挨近0.8%啦，咁收市就可以升到0.5%，3350点。深证成分指数收市升0.8%，做14688点。板块方面啊，见到啲地产相关股份、煤炭、旅游相关嘅板块咧有追捧啦，券商同银行股都做好，但系留意到啲白酒板块回吐，两市成交方面咧就回落到超过10000亿人民币。睇埋港股通嘅最新情况啦，啊，见到咧而家北水嘅最新情况啦，系点咧？就流入超过14亿。北水嘅成交金额系超过199亿。跟住埋滬港通表現最好嘅股份，有隻山東新華製藥股份升幅超過15%，浙江世寶升10%以外，北京北辰實業都升9%，融創中國同融創服務分別升7%至8%。睇埋深港通表現最好嘅股份，咁都係啦。頭先有話上榜嘅啦，咁山東新華製藥升15%以外啦，咁見到就隻北京北辰實業咧都升9%，融創中國都有份上榜，咁升9.2%，升超過8%。呢一次嘉賓咧，繼續有希文喺度啦，希文你好。好，不如同大家睇睇即係189啊，東岳集團啊，見到琴日咧跌咗12%之後啦，今日最多都彈到7%，咁啊見到公司琴日咧就再回購股份，近期咧兩次就用咗差唔多1600万咧去回購150万股啦。其實回購係咪都幫到公司個股價表現咧？回購就唔係次次靚嘅，咁當然你話喺個股價好弱勢嘅時候就會對個股價短期有幫助啦，因為始終你回購嚟講某程度上啊，係對即係從公司層面去睇，即係對個股價或者對佢覺得現時個估值方面啦，係覺得太平啦，咁所以係做翻啲動作。咁當然你有好多其他方法去做嘅，即係除咗回購，你可以增持。咁當然你話今次佢買嗰個數量唔多啦，即係講1700万股，咁你話短期對個股價會有啲刺激嘅。咁但係後續嚟講，即係你咁樣長期買落去咧，嗰個嘅利好作用咧，咁越嚟越細嘅啫。咁後續跟住就要睇翻個成個行業基本面咯。大家見到公司咧，佢哋主要個產品之一啦，有機硅個價格咧都麻麻地啦，繼續都麻麻地。主要個業務係點咧？之前炒嗰個輕能同埋電池嗰啲概念，其實仲有冇憧憬咧？有機硅嗰度，我諗係成條產業鏈啦，即係大家見到近排下游啲公司嚟講，亦都開始將佢哋嗰個嘅產品售價開始壓落嚟。咁呢個係一個因為本身供應一路增加緊。咁至於話其他，你話應用喺新能源汽車領域嘅相關一啲嘅原材料咧，其實整個嘅產能偏緊情況咧，去到出年都仲係會延續嘅。咁即係話近排大，即係之前一路個股由高位一路拱落嚟，其實幾個因素啦。第一就係本身嗰個嘅成本，或者之前限電嘅影響啦。咁另一部分就係本身大家見到近排啲嘅新能源汽車一路騰得落嚟，咁冇辦法，你成條產業鏈咧都會跟住騰落嚟嘅。咁所以我諗暫時嚟睇，你話純粹話主即係一啲嘅新嘅產品個應用層面咧，需求冇變嘅。咁即係話大家近排可能真係俾嗰個有機硅嗰邊嗰個價格係影響到佢股價表現。不過都留意到咧，水持股比例咧，逐個月都跌咗喎。股價嚟講咧，其實都見咗牛熊線附近啦。嚟緊守住個機會大唔大咧？純粹睇技術上嘅層面去睇啦，即係個別嘅技術指標就係有少少底部持噶啦。咁你話 RSI 咁而家講緊喺40附近啦，14日去睇嘅話，咁亦都有少少底部持嘅。咁所以純粹從呢啲嘅跡象去睇咧，短期股價係有條件做反彈。咁但係會唔會好似舊年7月嗰下升到去8月嗰下咁犀利咧？覺得就冇抱住咁大期望住啦，短期係有條件做技術反彈咯。見到最新東岳集團升7%以外，升4%至11.92嘅位置啦。早段嚟講高位都見過11.96嘅。呢一節咧都唔該曬希文同大家嘅分析，我哋先休息一陣。
呢下咧，恆指嘅升幅擴大到咗300多點啊！即刻睇下最新嘅市況啦嚇。咁啊，就目前嚟講咧，都略上翻咧23,000樓上噶啦。咁啊，就升緊咧310點啊！咁啊，就挨近咧今日嘅高位嚇。咁啊，就剛才高位做過咧23,059添嘅。咁啊，就目前嚟講，咁啊，科技股啊托住個市啦。咁啊，就美團、小米升幅係4.5%，咁仲有一眾嘅內房股上翻嚟喎。啊，咁啊，就見到咧環置地啊，咁啊就仲有碧桂園啦，咁啊升幅係2%至4% 不等。咁當然科技股咧，咁啊騰訊、京東咧都漲上2%。幫到大市手嘅，目前嚟講咧，成交金額咧去到咧862億幾，最新恆指升到咧310點嘅。咁啊，睇睇咧，咪就科技股指數，咁叫騰訊、美團、小米啦，咁啊科技股市抽升啦，咁啊就叫今日嚟講咧，咪都支撐咧整體科技股指數咧升翻2%，上翻5,624點啦，咁啊就升近126點嘅。咁啊，繼續睇睇咧，咪十大會嘅港股啦。咁啊，騰訊都有大回唱好，睇到650元，繼續建議買入嘅。相信遊戲審批咧就會提速啊，咪就都睇下咧。咪今日嚟講咧，叫做升到2%，美市咧升幅擴大嘅，最高位上去442.6啊。咁啊，就目前挨近高位啦。美團咧，咪就係亦都係反彈動力多咗啊嘛。而家升幅係超過咗4%噶啦。盈富基金升6.8%，阿里巴巴咧咪就係跌轉升添啊，都係咧升到4毫子，上到114.9啦。小米升超過50%。繼續咧睇埋60位啦，京東啦，都升幅咧2%過外啦。比亞迪咧見過一個月低位之後咧，下晝又好翻啲，升幅超過1%，上到255.8。快手咧亦都係咬腰上翻嚟，升幅超過1%啦，去到79.25嘅。建行咧升緊2%，安踏體育咧就係見過一個月低位啊，就一年以上低位之後咧就反彈翻起3毫子，上到109.9嘅。繼續咧睇下其他藍籌股嘅表現啦，咁就普遍都可以向上，係得煤氣咧要回軟，咪跌翻2仙啦。匯控嘅升5仙，友邦保險升1.5毫，中移動升2毫，咁港交所咧升5.2嘅。好，體育用品股咧，我哋跟一跟啊嘛，因為 Nike 咧上季多賺7% 啊嘛，好過預期嘅。咁體育用品股嘅個別發展啊，安踏體育嘅主席咧丁世忠捐贈股份嘅，涉及8,450萬股，一度咧咪就跌過咧2%過外，咁就見過一年上低位106.7啦。下晝咧跟隨佢釋放反彈嘅，咪就去翻呢109.8咧，目前升緊咧就係3毫子度。咁啊，李寧咧咪亦都係今朝咧曾經跌過一陣落過去78.7，一個月低位之後咧係逐步反彈嘅。目前升幅咧就係都有3% 過外嘅啦，咁啊就而家嚟講咧，咁啊就都叫做咧啊升幅嘅藍籌入邊咧十大之一，咁啊就至於其他嘅體育用品股叫特步啦、中國動向啦，咁啊升幅介乎2%至4%嘅啦。至於內房股咧，據報內地逐步鼓勵咁優質嘅房企並購化解風險啦。內房股普遍咧就有得彈嘅嚇，咁就見到恒大旗下公司咧有2個成都地皮咧都因為未開動工啊，咁就所以咧就係被政府咧就係收回嘅。咁啊，今日咧咪恒大見過咧一年以上低位，即係甩個底之後1.43啦，之後咧就升翻3%，做緊咧1.51。碧桂園咧咪就係發行咗10億元人民幣4年期嘅債券啦，票面利率咧6.3嘅。咁今日咧咪朝早已經有升勢啦，咁啊今日下晝咧再去過7.17嘅高位，咁啊就目前升幅仲係有4%過外。咁啊至於花樣年咧，咁債券嘅持有人咧同意就將9億4,900萬元人民幣債券到期咧，然後至到2023年嘅，咁今日花樣年咧，咪就升幅係6%過外啦。咁啊，之前咧比較擔心啲嘅資金問題嘅融創咧，咁啊今日都急彈到8%，一度上過去咧11.52嘅，目前咧都去翻咧11.4，咁啊就升緊咧9.2仙嘅。移動板塊咧，咪繼續睇下咧，咪就啲比特幣啊，咪就係相關嘅股份有火幣科技啦。咁啊就佢全年咧咪扭虧為盈，賺到1.4億。咁今朝咧輕微高開之後咧倒跌，最多跌過21%嘅。目前跌幅只係稍為收窄，仍然要跌17%。咁至於火岩控股咧，咪就係首席執行官同埋非執行董事2個人一齊辭職，咁最多咧咪跌過20%嘅。目前跌幅仍然有10%。咁啊至於隻719咧，山東新華製藥咧咪進軍醫美嘅概念，年底咧咪將會推出咧咪醫美產品就係鳳凰針啊，有助咧啲衰老肌膚嘅修復嘅喎嚇，咪就最多咧嚇見到股價嚟講咧，咪都目前咧升緊咧就係16%咁多啦。咩 A 股咧咪就係升停板嗰個格局啦嚇，咪就 H 股呢邊咧咪就最高位上過5.3嘅，而家仲係逼近高位升緊咧16%啦。咁至於京城機電咧，咪就係嚇之前早排咧係咁破位，但係今日咧跌翻係12%嘅，落翻去5.8。節目時間差唔多，多謝收睇。
歡迎收睇樓市速遞，我係余琪琪。先睇睇今日嘅重點地產消息。有傳明年新居屋供應近9000伙，售價最低124萬起。房委會資助房屋小組將會喺聽日交開會議，討論新一期居屋銷售安排。消息話，房委會計劃明年第一季推售8926個單位，連同27伙餘貨，規模近9000伙，創2014年復售居屋以嚟最多。據悉，新居屋涉及7個項目，涵蓋港九新界，單位將會以市價51折發售，定價124萬至到531萬，屬於近年折讓最大。當中最便宜的單位位於啟德啟恩苑，實用面積186平方尺，預計新居屋將會在明年第二季攪珠，第四季揀樓。再有發展商申請舊樓強拍，上環物業估值2.76億。相關舊樓在皇后大道西70至76號，地盤面積大概3360平方尺，英皇國際已經持有超過80%的業權，早前向土地審裁處申請強拍，如果以地積比例9倍重建，落成之後的樓面面積達到30000平方尺，而家市場估值大概是2.76億。資料顯示，發展商今年7月已經透過強拍的途徑，以底價2.59億成功統一鄰近的皇后大道西78至80號和荷里活道265至267號的舊樓業權。如果連埋今次地盤合併發展，總地盤面積將會擴展去到大概5500平方尺，可見總樓面面積近50000平方尺。今天身邊嘉賓有黃生在這裡跟大家看看樓市的話題。黃生你好。你好。黃生啊，我看到今年本港樓市在疫情之下表現都相對理想，看到指數在8月破頂之後一直都在高位徘徊，你覺得主要是受惠哪些因素？看回現在的市啦，看到樓價其實8月破頂之後，其實這一兩個月的樓價都有些少的調整的，但是講緊都是1%左右以內的調整啦，講緊調整幅度不是很大的。咁始終而家有兩個利好樓市的因素依然在個市場入邊啦，一個就始終個低息的環境啦，個息口依然是保持一個非常低的水平嘅。咁另外一個就是個經濟表現啦。咁見到今年在個疫情大致受控之後，香港經濟的表現都是整體嚟講都係唔錯嘅。咁啊，繼續有呢兩個利好樓市的因素喺度咯。至於明年的樓價走勢是怎樣呢？你們之前就預計一般的住宅樓價就會輕輕升到大概 3%， 是幾間房裡面比較保守一點的一個，影響的因素有哪些？其實我們這樣看，樓價升 3% 在近年來看都不算是一個非常小的幅度來的，始終現在有不同的印花稅在個樓市裡面，我們說有 BSD 有 SSD，有幾個不同的印花稅去壓制個樓價升幅的。如果近年來看，其實 3% 我相信都是一個比較快的速度啦，繼續跑贏通脹啦。我們看回依然是有一些隱憂的，就是剛才說過的經濟的情況啦。雖然今年的經濟情況是挺好，但始終那個基數是去年的基數比較低，今年的基數就反彈的情況之下比較好啦，但是經濟的表現可不可以繼續持續去到明年呢？咁啊，有啲隱憂喺度嘅，咁就有機會會拖累到個樓價升幅。咁有冇話其實邊一類個樓價，邊一類嘅住宅樓價應該邊一類嘅住宅嚟講咧，那個樓價升幅係最大，咁啊啲原因啊，大家要睇住啲乜嘢咧？咁睇翻，如果你話個樓價升幅最平穩或者最明顯嘅，可能都係啲1000萬以下嘅中小型單位啦。咁有兩個原因嘅，一個就係個高成數按揭啦。至少1000萬以下的單位就可以做一個叫做高成數按揭啦，買家不需要給太多的首期就可以上車或者入市的。另外一個因素就是個租金回報率啦，始終小型單位的租金回報率是比大型單位為高的，所以這一類型的單位的潛力是比較大的。咁講完邊一類嘅單位，咁地區又點咧？即如果跟翻個地區去分啦，見到新界西今年個樓價升幅咧就跑贏咗全港各區啦。你覺得出年個升勢 keep 唔 keep 到？始終今年新界西嗰個樓價升幅就喺下半年明顯啲啦，因為見到最近其實政府喺特首喺個施政報告發表之後，
個新界西，尤其是新界西北個樓價走勢都係非常之唔錯嘅，跑贏嘅大市。咁主要個短期之內會受惠於呢一個北部都會區嘅發展概念啦。咁預計明年如果有機會正常通關嘅情況之下，個樓價會繼續做好嘅新界西北區。咁明年甚至係未來一兩年，個樓價走勢都會係有機會跑贏大市嘅。嗯，咁仲有冇邊區你都睇好咧？除咗個北部都會區之外，我哋比較睇好嘅可能係港島區啦，因為始終港島區個未來供應係比較少嘅。我哋預計未來嗰四五年有大概83,000個單位供應啦，一手全香港。咁其實港島區只係佔大概6,000個單位嘅啫，咁係非常之少嘅。如果佔個大市個比例。看到大家都關心住加息的情況，美國那邊加快了加息步伐，對我們這邊明年的樓市情況影響是怎樣？美國加息對香港的樓價又未必一定有影響的，因為始終看回上次那個加息周期，美國其實加了9次息，合共2.25厘，香港只是加了一次0.125厘，對於香港整體的樓價來說，那個影響就不是很大，按息主要都會是維持在2厘以下咯。即係都係睇住咧，就算美國嗰邊加息啦，我哋呢邊咧，香港呢邊個影響都唔係影響咁大啦，係嘛？都個息率頭先係咪話大概都係2厘左右？會喺2厘以下嘅，因為而家我哋講緊個實際息率係大概0.5厘啦。咁就算香港之後真係加兩次息，每次0.25厘，咁講緊都係最多去到2厘嘅啫。咁但係香港現時嘅經濟其實冇咩條件係去加兩次息嘅。好啊，唔該曬黃生同大家嘅分析啦。受惠铁路、基建和北部都会区等利好因素带动，新界西的私楼急速追落后，楼价指数近两个月更加在高位企稳，升幅跑赢全港。其中拥有不少海景单位的深井区，二手交投都明显加快，带动区内多个屋苑尺价破顶。而家個樓市交投都好暢旺，好似我哋深井區碧堤半島係1,000屋苑啦，個個尺價已經去到歷史高位，去到差唔多接近15,000蚊一尺，所以好多買家咧而家就轉翻我哋2,000-3,000屋苑嗰啲尺價咧都升咗唔少，好似我哋今日睇過麗都花園啦，尺價就去到11,500蚊一尺，對比舊年個成交都係差唔多升咗一成嘅。而家個成交方面咧，都麗都花園都好穩定嘅，平均嚟講每個月都要去到6-7宗。麗都花園1989年入伙，係區內首個落成嘅私人屋苑，提供近1,400伙，涵蓋近550尺嘅兩房至到785尺嘅三房。五座大廈臨海而建，有一半單位都享有開揚海景。參觀嘅放盤就係其中之一，最大嘅賣點係大廳同埋所有房間都設喺同一邊，可以望到馬灣海峽同埋青馬大橋。單位位於三座中層，實用面積657尺，屬於三房套開式，客飯廳呈曲尺形，近200尺，相當寬敞，有近8尺闊嘅大窗，采光充足。主人房连套设，面积大概110尺，空间尚算宽敞，可惜窗比较细，影响景观。两间细房就分别大概60尺，开式是正，家私摆位灵活。业主20多年前买入单位，整体装修比较残旧，现时以750万放售，较网上最高股价低超过半成，投资者认为叫价吸引。单位咧，业主开价比较低嘅，比其他而家同类型单位咧，约莫系平咗大概7% 度。咁同埋咧，业主咧，其实过往咧都系攞嚟出租，咁可能相对咧，而家呢一刻收翻嚟咧，就变咗真系可能想卖嘅意欲较为强啲。咁如果真系对个单位有兴趣咧，咁可能喺个价钱嗰度咧，就睇下业主会唔会有多少少减价幅度。而家都係市價嚟㗎咯。如果可以價錢方面咧調整到大概係720至730左緊度咧，其實個價錢係相對已經係幾合理㗎啦。
屋苑雖然沒有地鐵覆蓋，但是樓下就有巴士、小巴直達港島、九龍各區，交通都算方便。加上設有多間地鋪商場，生活配套齊全，除了吸引自住買家，租務市場都較受歡迎。現時屋苑尺租大概26至30元。潘特恒話：鳳盤的樓層和景觀都有利放租，租金回報較為理想。睇翻佢個租金咧，約莫係3厘內，咁啊2厘8至2厘9度，相對個回報係高好多。再加埋，因為佢個管理費咧係大概2蚊一尺度啦，咁比較嚟講咧，嗰個開支相對業主咧就少咗，咁啊回報率就變相就多咗啦。嗱，不過咧佢要考慮嘅地方咧就係屋苑嘅樓齡啦，咁大概係接近30年到啦，有機會會維修呢樣嘢啦。呢一個屋苑咧暫時就未討論維修呢樣嘢嘅，咁但係如果係準買家可以留意翻呢個細節咯。如果想睇足本嘅每周有上盤，留意今晚9點無線財經資訊台嘅日日有樓睇。各位一節的財經消息，據報滴滴出行或者透過介紹形式來香港上市。財新引述消息人士說，由於滴滴在美國上市不足2年，未能夠透過第二上市方式來香港上市，而雙重上市方式的審查較為嚴謹，多項要求不能夠獲得豁免，但若果以介紹形式上市就無需進行公眾融資，流程較為簡單。有分析就估計，公司認為這一種的上市方式能夠最快釋除內地的疑慮。基本上佢必須要做嘅嘢嚟㗎啦，咁而香港基本上都係即係差不多佢唯一嘅選擇啦，咁或者係最好嘅選擇啦。咁呢個就唔係有一個100%嘅保證啦，亦都唔代表佢做咗呢樣嘢咧，翻咗嚟香港上市咧，就代表真係個監管會少咗嘅。咁甚至已經宣布咗喺美國退市啦。咁但係個股價一路都見唔到支持嘅，所以我諗呢個都市場反映咗就話對佢翻嚟香港第二上市咧，其實唔一定有一個即係信心嘅增強嘅。咁反而見得到個監管一路都係唔明朗啊，一路持續係對佢嚟講係一個最主要嘅負面嘅因素咯。人民銀行喺香港發行6個月期嘅央票，金管局表示，人民銀行喺香港發行50億元嘅人民幣嘅6個月期央票，中標利率係2.5厘，超額認購3.4倍。票據起息日係今個月23號，出年6月23號會到期。恒指最新升幅去到325點，報喺23,065點，總成交9萬900億港元。財經消息睇到呢度，多謝收睇。嚟到言論追擊環節，呢一節咧繼續講下隻信義系咁啊，信義玻璃嘅咁啊，睇翻呢個琴日已經係見咗1年嘅低位，今日有個顯著嘅反彈喺度。咁啊，今朝早咧原本啊高開挨近5% 嘅，一度試過升幅收窄啦，去到2%左緊。咁啊，其後嚟到晏晝嚟講咧，都算係越升越有。咁啊，一度咧就而家都係日中嘅高位附近㗎啦。咁啊，試過上到去18.62，而家就些微咧就係算係回順翻跌啦，不過都進漲去到成8%，繼續去到18.58的水平。發生了什麼事呢？當然第一發了盈喜，第二大行都有份點評它的。接下來的前景怎樣看呢？是不是真的觸完底就可以反彈？向上的水位有多大？我們請教嘉賓，這一節有清姐在這裡。清姐你好。Hey, 你好 Iris。 你好啊，那我們再講一下就信義玻璃。今次它就發了一個盈利的預告，就是一件喜事。純利方面預計按年增長最多是8.5%，即是說預期賺就最多都逼近到去120億呢啲嘅水平。點解咧？咁啊兩大範原因，因為浮化玻璃個售價啦，以及係個銷量咧，即係價量咧齊齊都有得升。咁啊第二就係信義光能咧，佢個盈利嘅貢獻亦都係增加嘅。但係咁嚇，我哋就即係唔可以放心住。今日算係個底位上翻嚟，就好似都仲係冇乜突破。你又點樣睇佢今次嘅成績表咧？我覺得係因為先前咧調整得太過厲害啦，係咁啊又唔見有大行去品提啦，今次
食住個盈起。兼夾咧，其實仲有一個因素嘅，因為868信義玻璃咧，佢係有副主席啊，董清波增持啊嘛，咁所以咧有幾個因素激勵之下，咁再加埋大行潑下火啦，市場亦都真係跌到已經起冚冚，都好似冇咩概念，冇咩題材啦。咁今日起碼咧，去翻一啲14-5規劃啊，裏邊都唔係被打壓嘅，同埋係被有政策支持嘅。咁仲有就係市場預期，就算喺個樓市啦，如果出年有機會回暖或者甚至唔回暖嘅，穩定翻落嚟嘅。咁仲有係喺國家對於基建啊嗰個支出啊財政嘅政策方面會寬鬆啲嘅，同埋呢一排咧係對於內房嗰、那個。即係口徑都會放鬆咗少少啊！咁呢一類咧，屬於係同建築配套啊相關嘅材料咧，係都有翻一啲支持作用。咁甚至係佢嗰啲即係防滑玻璃啊、換玻璃嗰類啊，咁佢自己個業務穩定嘅，咁再加嚟新嘅貢獻啊，嚟自只968啦。不過只968今日個樣就衰啲嘅，即係一隻係升幅最大藍籌，一隻跌幅最大藍籌。咁但係就我會覺得，如果始終個即係貢獻喺度嘅話，咁市場亦都唔會睇得太淡。咁同埋佢自己本身我覺得防滑玻璃嘅價格雖然係波動啦，但係之前咧係見咗個低位，咁一路啲原材料嘅價格上咧，佢都有跟升。當然近排咧呢啲相關嘅材料嘅價格都回順翻啦。係啊，就今日咧正正係炒邊一啲咧乾淨啊，即係個新能源啊，或者係碳中和相關，新奧能源啦，或者係信義玻璃啦，個別一啲嘅電力相關股，甚至係同一啲綠色電力相關嘅都有所炒作。嗱呢一個咧究竟係個估值我哋？殺夠完未咧？頭先就著眼聽到清姐講話啲浮化玻璃嘅價格，嗱我哋都跟進翻而家個 trend 究竟係點先啦嚇。嗱，其實佢喺四月至今嚟講咧，嗰個波幅咧算係上上落落好大嘅。嗱，曾經八月份嘅時候咧就逼近到佢即係2700啦，其實都挨近咧就2800元呢啲嘅水平嘅。咁係咩情況咧？嗱，四月本身都係2100。跟住咧，去到八月嘅時候已經彈到2800，然後去到最新11月份咧，又打翻轉頭去到2100嘅水平。嗱，剛才就我哋有講到話，譬如啲官方啦，都係有意咧，就希望啲內地嘅房企啊，做翻多啲嘅並購嘅動作。譬如話一啲嘅債務危險嘅一啲嘅風波咧，我哋都希望即係出年咧係有待舒緩嘅。咁係咪都差唔多嚇，可以做一個反彈帶協翻只信義玻璃咧？因為我見到今日咧，大行俾嗰啲目標價都非常進取啊，咁所以就市場見到咧喺個股價方面應該有啲空間，咁所以咧呢一隻即係868啦，咁我覺得就算頭先我嗱我而家睇到啦喺個鏡頭面前，咁個浮化玻璃嘅價格指數雖然咧就打回形去翻年頭嗰啲位，但之前係升得太癲啦，咁同埋咧其實市場係想希望個價格係穩定啦，多過佢癲上癲落嘅。咁仲有雖然個價格咧係癲上癲落，但係咧信義玻璃個價格咧已經提早反映咗嚇見頂回落嗰個勢頭㗎啦。咁今年佢最高咧曾經係33蚊咁滯，咁嗰啲位做咗幾個好重要嘅頂啦。咁依家差唔多咧都已經係股價腰斬咗咁滯㗎啦。咁如果配合翻有盈起、有增持、有大行加持。咁再加埋前日早幾個禮拜之前咧，喺內地咧，都有啲券商咧已經出定報告咧，嚟話即係浮化玻璃嘅期貨啊同現貨嘅價格咧，可能會更加呈現企穩啊。其實市場係需要穩咯，出年亦都20大咯，穩定壓到一切。咁呢一類其實有碳中和啊、碳達峰嘅題材啊，嗰啲概念嘅股份咧，市場係會受落啲嘅。頭先話齋就係今日有啲相關。呢一啲雙碳啊嘅概念啦，咁其實煤炭都一樣升嘅。今日連只兖州煤油再升，因為佢之前定咗五大目標啊嘛。雖然好快出嚟通告啦，要大家冷靜。係長期嘅規劃嚟嘅，短期仲要睇執行能力。係啦，但總之行新能源嘅項目進發啦。肯轉型就得啦。係啦，嚇咁就其實都好值得參考嘅。頭先若果我哋講翻咧，就個玻璃價格咁啊打回頭，好似去翻咧就三月，甚至係都貼近到年頭嘅嗰啲嘅底位嘅附近啊。咁啊正正其實個股價咧嗱個浮化玻璃九月嘅時候有見頂嘛，咁啊就正正咧就信義玻璃就係九月嘅時候曾經係做咗30零嗰啲水平，咁啊究竟即係浮化玻璃價格向上係咪可以帶動個股價都可以向上咧？因為今次花旗啊嚇就唔知係咪你睇咧覺得佢嘅目標價進取啦，嗱佢就咧俾咗個增持評級，目標價睇到咧41.3，咁其中一個咧佢就都係講到話個浮化嘅玻璃嗰個嘅售價咧係開始反彈啦，而
且增加個清潔能源咧，係有助翻公司嘅吸引力。而咧因為今次咧個信義玻璃咪預計個盈起方面嚇順利就有超過8億元嘅水平，咁高過佢哋預期嘅。即意味住咧，下半年順利，單睇下半年嚇，咁啊增長10%-29%。過去嗰幾個月，佢覺得係股價係過度調整，就係因為市場對於個房地產市場嘅憂慮咧，就比較上係大啲啦。咁究竟講咁多嚇，我哋個目標應該 set 幾多？去到呢啲位置，講真，佢都殺殺下咧。預期市盈率都唔夠8倍咯，係咪都夠啦？我覺得係夠曬啦，火燒連環船啊，咁明顯係。咁但係第一個，即係佢因為延續下跌咗一段好長嘅時間，上高蟹貨一定多嘅，上去條路咧一定唔會同你一飛沖天嘅。咁所以上到去某啲位咧，譬如好似之前咁樣啦，佢都有兩支好大支嘅陰燭咧，要照顧一下，即係。最終嗰啲失望性嘅沽盤啦，係咪啊？咁佢彈翻上去咧，我諗接近21蚊呢度咧，之前就做咗個頂嘅，嚇，好明顯做咗一個嗱，睇得清楚啲，呢度再有個頂，佢唔係一浪低一浪啊，佢係俯衝式嚇上滑梯咁向下，跟住再一浪低一浪。係，咁點解之前又唔會講得佢咁好咧？最主要因為個浮浮波呢個價格，之前係亂咁升，跟埋資源係咁升，而家咧反而即係嗱，當你價格升嘅時候咧，開始出邊啲產能咧。就會嚟增加㗎啦，咁會好唔平衡嘅，良莠不齊。咁而家反而個價格定翻啲落嚟咧，就嗰啲唔等使嘅，佢嗰個成本效益冇咁理想嘅，嗰啲新加業加盟者咧，佢唔會走出嚟搶你個啖湯。咁所以而家好明顯，佢個股價殺曬落嚟之後，咁我會覺得穩定翻，但係唔等於佢會一支箭咁飆上去嘅，所以就唔使興奮得咁緊要嘅。咁但係21蚊嗰度咧，嗰個阻力係比較頑強啲嘅，因為上次咁樣派完一陣，再派完一陣貨，先至插落嚟17蚊咧，一定死得人多啊！咁嗰轉咧，我覺得真係會需要。消化得比較一段時間先，所以留意住啦。而家雖然哇18.5好似升得好叻咁啊，突然間有人有人啊睇40幾蚊啊咁啊，突然間會太陽出來了。但你要睇住21蚊附近嗰個阻力先。咁我覺得即係逢低就買下咯。好啊，逢低吸納嗰個21蚊阻力位，咁啊殺殺下預測市盈率去到6倍左近啦嚇。好，講住咁多先啦，我哋先休息一陣。嚟到下晝咧，無論係我哋香港呢邊咧，其實內地股市咧都同步好轉翻嘅。咁啊，港股咧就而家都算係上翻去到23,000嘅大關㗎啦。嗱，早段嚟講咧，最多升幅都係168點。下晝咧嗰個嘅升幅咧更加係擴大，咁啊一度咧進漲去到355點嘅。暫時嚟講咧，高位就做過23,100點嘅水平，而家都挨近咧日中比較高端嘅位置，咁啊險守到23,000啦。暫時嚟講啦，咁啊進漲去到276點，做緊23,020點嘅位置，分類指數咧全線向上啦，咁啊進漲比較大啲嘅話，仲有公用啊同埋地產指數，分別升幅咧去到400至200多點嘅，總成交去到991幾。後市嘅向咧要請教翻清姐先嚇，嗱而家掹車邊先至係上翻去到依個嘅齊頭嘅關口，琴日仲唔好唔記得喎嚇，咁啊年半嘅底位。但你今日唔好唔記得喎，1,000億都未有喎。係啊，都係啊，1,000億正想講900多億嘅啫。趕住做冬啊嘛，幾多人放工啊？接住有聖誕假咧。係啦，因為有長假期當前啦，咁下個禮拜嗱呢個禮拜都已經翻4.5日咯。係，咁你呢幾日夾4.5日市啦，冒然開倉，即係純粹因為尋日跌得多啊，咁同埋尋晚個美股咧叫美市都收窄翻少少跌幅，所以咧就乘機夾一鋪咯。同埋咧好得意嘅，啲人咧見到跌咗咁多咧，先至嚟可唔可以開淡倉啊、做淡啊、買熊仔啊、買反向啊，咁啊一鋪一即刻夾啊，咁就。咁點算咧？因為大家而家嘅判斷就係覺得啊，咁基金啲大户咧，去到臨近年尾，其實都差唔多做好啲。差唔多啫，但係佢哋亦都唔係話全程抌曬啲貨嘅，有一啲監管風險比較高啲嘅咧，佢哋亦都唔夠膽買得太狠啊！你睇，即雖然騰訊咧今日帶住個指數。攻咗上嚟，但係其實動力唔強㗎。佢頭先437咁樣440幾，其實佢上期上去又唔見佢上翻450啊！你仲跌緊添啊！嗱，美團、騰訊都係㗎，甩完底之後冇上翻去。係㗎，所以今日咧嗱，好似美團咁啊，雖然都
即係升翻啦，上嚟升翻5% 咁樣啦。但係其實都係啲低位嚟㗎，咁所以我會覺得純粹係即係殘股死貓蛋嘅味道會重啲嚇。不過咧，因為市場其實仲有啲題材，頭先講嘅就係14/5啊、碳中和啊呢一啲相關嘅股份咧，佢哋呢一期都一齊跌得多，譬如836。啊，華潤電力啊，916龍源啊，咁樣今日咧其實都做翻好啲嘅。係啊，咁我覺得有啲資金咧，其實都浪下浪下嘅，或者之前佢哋已經食咗糊嘅，就睇下都由高位懟咗幾蚊落嚟咯。咁咪乘機搏下咯。咁我覺得冇咩所謂嘅，但係成交唔得啊嘛。即係話大家就算搏咧，都係小試牛刀，唔敢全程投入。咁即係如果係就頭先有講到清潔能源嘅題材，其實大家都追捧啦。但係今日咧就嗱，學你話齋，即係其實科技股都係唔好爭氣嘅。咁啊，大市好多時候受到依啲就限制住。咁我哋使唔使望住邊一啲位先啊？嗱，我覺得短視頻啊嗰啲要小心啲啦，因為啱啱又多一個罰偷逃税啦，咁啊嗰個仲罰咗10多億添。咁嗰個都係一姐嚟噶嘛。阿一哥話自己冇偷逃税嘅，佢話自己好乾淨、好老實嘅。電商嗰啲都要擔心。係啦，咁但係即係如果即時已經被封禁咗啦，佢嗰啲直播嗰啲平台嗰啲網，咁即係話勢必都會影響到佢之前帶貨啊嗰個效應啊效果啦。咁喺電商平台，因為好多譬如天貓啊嗰啲都有同佢簽啊咁樣噶嘛，咁我覺得即係都會影響咗市場對於嚟緊嘅直播啊嗰個信心啊嚇，因為裏邊可能當中當然啦，牽涉都唔少水分啦。你話佢逃税咩都賺埋嘅，可能都有一部分啊攞咗去自己谷啦，係咪啊？咁所以如果投資者依家你話信心大少少嘅，都係一啲能源啦，因為呢一排個冬天好凍啊，咁有啲供暖嘅概念啦，天然氣啊，火電啊呢一類嘅。始終都有得補下温嘅環保咯，咁就題材選擇好重要啦。同埋燃氣今日咧其實有幾隻都做得特別唔錯咧，藍籌裏邊除咗順義玻璃做得好啦，都有新奧能源啦。咁但係新奧能源，譬如好多朋友覺得個估值貴嘅，咁佢會睇下1083啊，即係啲指數外嘅系列。咁廣華燃氣今日都有2.5% 升幅㗎，所以整體嗰個燃氣股嘅成個板塊今日其實都有啲做好。咁仲有飲飲食食咯，起碼阿爺唔會打壓你唔俾你食嘅。譬如啤酒咧，都可以飲得下嘅，飲得杯落啊，今日潤啤、青島呢啲。內需都仲可以睇好啦。嗱，咁不如咁啦，我哋睇翻最後港股先啦，因為咧今日我哋講到話網絡紅人美亞嗰度咧，因為個税項嗰度啊嚇，咁啊疑似係逃税啊嘛嚇，咁所以咧就影響咗，其實唔單止係阿里今日個股價咧，佢偏遠啲，跌幅去到0.3%啦。做直播相關嗰啲咧嚇，或者短視頻啦、Bilibili 都係穿咗底。嗱，我哋望翻頭一位先，騰訊咧就進漲去到2.8%，美團升幅接近5%，阿里巴巴跌緊4毫子啦，114.1，盈富基金跟住市走嘅，咁啊進漲1%，小米集團咧最新升幅去到咧5%啦。咁啊，而家小米都係日中嘅高位附近嚇。咁啊，京東咧今日去到就超過一個月低位之後先反彈嘅，升幅去到1.3%，快手進漲1.2%，比亞迪咧都升幅去到1.6% 啦嚇。咁就藥明生物咧升幅去到4%，健康冇變動，咁啊喺5.27。簡單望埋大家關心嘅藍籌股。咁啊，見到咧有匯控方面啦，最新嚟講咧都係而家係偏遠啲啊，咁啊跌幅咧就去到咧0.2%咗緊嘅，咁啊收喺45.4嘅位置。另外公用股當中嘅煤氣咧都係向下啦，而家嚟講咧跌緊4%。咁係時候咧，清姐，我哋解答一下家庭觀眾嘅疑難先。聽到電話有郭小姐喺度嘅，郭小姐你好。你好，郭小姐。係啊，我係郭小姐啊。係先講啦。我買咗京東信啦，買咗2年，買咗3.2冇放過啊！我等咗好耐，有冇辦法我唔蝕咧？佢走翻上嚟啊！仲等幾耐啊？咦，你幾多錢買咗啊？本身3.2買咗哦，買咗20,000股。係哦，咁啊嚇，京信通訊啦啊，都係一個。腰斬嘅股份啦，但係股票咧就唔係買得耐咧，就會養大嘅。咁但係要睇睇佢自己本身成個行業啦。京信通訊咁之前大家都會留意住佢係5G 啊方面嘅發展啦。咁但係始終佢再喺2.3啦，近期見咗另外一次頂之後咧，嗰個走勢又再即係幾落幕下嘅，因為近期10月。
中十月底的時候咧，佢再上過一次$2樓上嘅。如果你話三個幾買咗，其實捨唔捨得咧？有時你話減磅咧，起碼可以即係有機會報，唔好話報唔報仇啊！喺報仇唔一定喺同一笪地方報仇嘅。咁我覺得而家暫時佢嗰個走勢未得嘅，佢再上翻嚟咧，如果佢個股價仲上唔翻$2咧，其實嗰個動力咧始終都未可以轉強啊，因為今次由2.3-2.2附近呢啲位咧跌得咁深，跌咗落嚟。我睇佢咧就應該喺0.7-0.8呢啲位咧就做咗個底嘅。但係你要上翻去$2-2.1呢啲，其實都係要啲時間同埋有啲難度啦。咁佢都好過只7.88嘅。係啊，咁就京信通訊啦，就學你話齋咧，就七月到而家就暫時做咗大概三次喺0.7嗰啲水平。有時咧，我哋好擔心啲客户嗰個份集中嗰啲企業嘅。你睇京信通訊啦，中國鐵塔啦，全部都係做咗幾間嘅生意。係啊，咁就驚單一啦嚇，咁啊萬一就尤其是佢提速降費5G 啊嗰啲，一縮咗 capex 嗰啲咧，就好容易影響到佢個收入啦。另外仲有何小姐嘅電話喺度嘅，何小姐你好，你好，何小姐，係請講啦。我1177咧就8.7元買嘅，我唔好加住，加住咧就換880或者1611咧，唔該你，麻煩曬。哇！你三隻都好大喎，都完全唔同嘢嚟喎，即係純粹似係揾個 number 拍下案咁嘅咯喎。但係我會覺得啦，如果你話880，咁佢係另外一個世界嚟㗎啦。佢係賭業嚇，咁同埋係受住而家嘅疫情咧，都仲未係有完全通關啊呢啲因素影響。咁由未通關到通關，又有賭牌嘅問題。咁市場咧，其實對於啲博彩股咧，依家都依然係當然有啲保留啦，因為未見到個盈利會 pick up 嘛。咁另外仲有一隻就係其實問緊三隻股票喎。另外一隻我更加唔覺得冇乜意思啦，嗰只就1611係咪啊？係啊，火幣。覺得就呢一隻咧，雖然佢啱啱公布咗個業績咧，就有虧轉型，咁但係我覺得火幣就楞住啲 crypto， 其實你掌唔掌握得到嗰啲虛擬貨幣嘅走勢咧，反而你而家自己揸緊只1177咧，呢一隻係更加即係正正經經、正正常常，一路都係做生物醫藥嘅，不過當然佢個股價咧，其實就走勢唔好得，唔好忘記佢之前送過股嘅嚇。你睇佢5.4-5.5，但係唔係真正實在呢啲價。不過點都好啦，如果以醫藥股咧，我覺得近期都比較太多選擇，同埋咧喺嗰個醫保目錄嘅談判嗰度咧，佢喺過去嗰幾次嘅談判都太受傷害了，所以依家純粹係吹下就可以，但係買上去有一條氣買上去咧，我覺得你要可能要好有持貨力咧，你先等到佢翻8-7附近嗰啲位啦。即係要考驗個耐性啊。係啊，如果你加住就呢啲位，我覺得加都無妨嘅。佢而家都啱啱貼近曬啲$5邊低位。嗱，如果你依家又唔使喺長假期前走去冒冒然追貨嘅，佢再震落嚟啊，5.2啊，$5啊嗰啲位，你咪撈一撈，咁起碼將自己個成本咧拉低個平均，容易啲見家鄉咯。佢今日講頭先嗰兩隻股份啦，澳博就再次穿底啊，52周新低先彈翻上嚟，火幣都去到1個月嘅底位嘅。仲有少少時間啦，我哋預告埋嚟緊嘅財經焦點會講啲乜嘢啦。嗱 ，ESG 咧係近排嘅大熱嘅投資標準，物流公司有啲乜嘢嘅迫切性係需要轉型咧？實際上要執行嘅話，有啲乜嘢困難？聽日我哋會請嚟咧友嘉里物流嘅鄭志偉先生同我哋講解一下嘅。跟進翻港股咧，臨近美市嘅表現係點啦？咁啊，恆指咧未跳定噶嘛？而家嚟講咧，都進漲去到256點，仍然係啱啱好都守得住23,000嘅大關。咁啊，23,001點嘅水平嘅金融指數靠穩到，咁啊總成交啱啱過1,000億，咁啊1,034億。唔該曬，清姐同我哋分析啦。節目時間差唔多，多謝收睇。